好，而家介紹翻呢個海康嘅錄影機啦，網絡錄影機加入呢個 IP Cam 嘅做法。咁啊，呢個主要係針對呢個冇 PoE 嘅錄影機嘅做法，因為呢個錄影機咧32 channel 咧係佢冇 PoE port 嘅，咁啊必須會用一個 PoE switch 咧去處理嗰啲 cam 嘅接入，因為佢部機有 dual LAN 嘅，咁就而家就用個最簡單嘅方法，用單嘅 network 咧嚟處理嘅。我話翻嚟呢一邊，係咁呢一邊其實咧，你見得到下邊嘅列表咧，就係未加入嘅裝置，喺個網絡上面搜尋到所有關於網絡入邊佢認得到嘅設備嘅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有呢啲 IP number 咧就唔關事嘅，其他 IP cam 嚟嘅，咁啊我哋唔需要嘅。咁而見得到有三個都係海康嘅設備啦。咁而呢一支咧係另外一款設備嚟嘅，亦都我哋係唔需要嘅，唔需要搞佢。咁而家我哋要接入咧就係呢兩款，呢度兩支未接入嘅。咁上邊呢度咧呢個列表上面呢一 part 咧就接入咗噶啦，已經你見得到呢兩個狀態係剔嘅，係睇到嘅。咁如果你出翻去嗰個正常畫面咧，你係會見得到佢嗰個畫面咧係存在咗嘅，因為已經上線接入咗嘅。咁啊翻返去入邊啦，而家仲有兩支未接入噶嘛，咁所以咧你會見得到去翻呢個網絡，去呢個網絡入邊咧就有一個設備管理嘅頻道管理，呢個頻道管理，網絡入邊有個叫頻道管理，頻道設定，設備就係入邊有呢個列表啦。咁必須要將啲設備咧搬咗上嚟，由下邊佢搜尋唔到未進入嘅裝置咧，未認證到嘅裝置咧就搬上邊。咁兩支 cam channel 一 channel 二。咁因為現場嗰個機位我哋係大家都唔知嘅，咁所以咧我哋而家部機剔咗做呢個 DHCP， 自動會向呢個機位攞 IP 嘅。咁而啲 cam 都係 set 咗自動攞 IP 嘅，咁所以佢一定會見得到。而到時如果嗰個機位同而家我哋設定係唔夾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睇唔到啦。咁所以你必須要去翻呢個位置咧，就剔翻。如果佢真係現場冇其他裝置嘅話咧，咁你應該淨係見得到，好似而家呢個狀態咁樣，喺下邊咧會見到呢兩支 cam 嘅。我哋需要嘅兩支 cam 喺呢一邊剔翻，喺呢一邊剔翻佢呢兩支。剔咗之後就做一個新增，撳上面新增。一撳咗新增之後咧，佢就會上咗呢度啦。咁你見得到咧，佢會即刻在線啦變翻，因為我新增入去。咁因為啲機位同埋個 IP 咧都係自動會調節㗎，就唔需要用電腦咧去設定佢。咁呢個係最快最簡單嘅方法。咁你出翻去出邊咧，你又見到四支，1、2、3、4，4支。